佢話但係好多嘢咧，佢哋都未實踐。但係佢哋見到我，佢話喺我身上見到我喺度實踐緊《可蘭經》嘅教法。因為各位我都未讀過《可蘭經》，我都唔了解回教。但係咁，我又讀過聖經啊，我了解基督教。咁我了解基督教咧，我知道咧就係咧，除我以外咧，不可有別神啊。第一戒嚟嘅十戒就一戒最緊要。咁咧就亦都係因為呢一堆嘢，最後我都冇信，即係離開咗基督教啦。我自己，我細個受洗添啊，好信嘅嚇。我甚至乎未畢業之前，我想畢業後做傳道人添啊，因為我屋企咁。但後尾開始質疑呢個信仰，懷疑呢個信仰，咁啊冇再去。但唔重要，即係我好了解佢哋信緊啲乜。咁我哋嗰啲啊，呢啲鬼嚟嘅，偶像嚟嘅，魔鬼撒旦呢啲。所以咁嘅，我初我唔信基督，即係我唔返基督教咧，我都唔去寺廟嘅。即係都仲有啲即係受到一路嘅洗禮之後咧嚇，我啊唔入寺廟嘅。咁但係後嚟咧就係咁啦，就係我有緣咧就係學習內觀。咁聽講就內觀係唔使拜佛嘅喎，唔使信佛嘅喎，一支香都唔裝嘅喎，唔使叩頭嘅喎，你淨係去學習認識自己、了解自己。咁我覺得咁幾好喎，咁我去，一去即係原來冚唪唥講佛陀嘅教導。但係咁喎，佛陀嘅教導，我聽講實日聽，我覺得好啱喎。佛陀講嘅嘢好正確，所以其實大致上咧就係呢兩套宗教咧，兩個入手嘅套路完全唔同。佛陀就有一邊出翻了解呢個世界，先係了解自己，改變咗自己，跟住先改變世界。基督教咧，凡係神創造呢個世界咧，就係由出面入面嘅，就話係上帝。無所不能、無所不知、無所不在 ，OK， 全能嘅 ，OK， 佢做咗你出嚟，嗱俾你幸福，俾你快樂，咁你就係佢嘅子民嚇，你係個僕人，你聽佢話就得㗎啦嚇，咁就係亞當夏娃唔聽話嚇，咁而家派耶穌嚟救贖你，咁全部出面同你搞晒啦嚇，你話上帝幾好啊，幾愛你哋啦，甚至咧將佢嘅獨生子啊都獻給嚟到救贖我哋咁樣，咁所以佢嘅套路唔同喺出面入翻嚟，然之後就話嗱，咁你應該感恩啦，啊，你應該愛上帝、敬拜上帝啦，服侍上帝啦，咁然之後咧，大家咧弟兄姊妹相親相愛，第日我哋喺天堂啦，咁我兩套嘅嘢都叫做學咗啦，咁跟住我又發覺啊，即係。其實佛教再嚴格啲講，佢唔係一個宗教，佢只係了解咗人生有啲嘅真理，佢認為真理，咁佢會講俾你聽，你自己諗下係咪？譬如話有世事無常，你自己諗下係咪？其實就人嘅痛苦就嚟於執着自我，嚟於貪嗔痴，你自己諗下係咪？然後就話我哋就要修戒定慧傷害人嘅、傷天害理嘅事唔好做，幫助到別人嘅努力去做，然之後 purify your mind， 淨化你自己嘅心，進入一個禪定嘅狀態，然之後開發你一個本來嘅智慧。咁你要自己去實踐整呢一條道路。去八正道下俾你有實踐，咁我就喺走上呢條道路上。而當我去到印尼官員嘅時候，我都係咁樣做。咁所以咧，到 Mr. Happy 佢話《可蘭經》嘅嘢，佢話我喺度實踐緊。咁大概我估咁梗係咧，因為佢由外到內㗎嘛，佢其實都要行呢啲嘢㗎，即係都係要諸惡莫作中事奉行。其實都要滅除貪嗔痴嘅，其實某程度係嘛。不過佢就唔再進一步講，叫我滅除自我。冇進一步講就係我哋其實個自我係虛無縹緲，係自己執着所產生。你應該放低呢個自我。佢又冇講呢嘢，更加冇講禪定，更加冇講你自己嘅內在自證呢一堆嘅智慧，冇講呢啲嘢。咁所以我點睇其他嘅宗教咧，我就認為咧就係各個嘅因緣，我一定唔會改變人嘅宗教。
但係佢要改變佢宗教係佢嘅事。咁而我而家要講嘅嘢係我嘅事。咁你唔啱聽，好似嗰個茶禪咪最啱啦，你飲咖啡咯。頭先我講咗啊嘛，啱聽就聽下，唔啱聽就聽下。真係咁唔啱聽，咪飲咖啡咯。再唔係都話啦，我係5點鐘完結，不過你隨時可以離開，安靜咁離開就得㗎啦嚇，又唔使同我講嚇，又唔使同我拗，我又唔會同你講，又唔會同你拗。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好喜歡實踐佛教嘅原因，就係佛教咧唔會搲住人有人信，唔會搲住好想多啲人信啊。佢佛道有緣嘅，有緣就到，無緣就不到。來者不拒，去者不留。就我師傅，我印尼師傅呢間廟咧，出面咧就寫咗呢8個大字喺門口度。你一入門口就見到，你未入門口已經見到啊，寫住來者不拒。呢個佛教，即係你嚟嘅冇人歡迎，一定教。但係咁喎，去者不留。你要走咩？唔送啦，唔好意思啊，好行格唔送啦嚇，即係。即係其實你唔歡迎走我歡送啊，就咁樣。咁變咗我就覺得好容易實踐啊，太容易實踐啊，因為就喺你生活嗰度，就大概就咁樣啊。即係我點睇其他宗教，我就點樣就好尊重其他宗教。所以譬如佢哋3個嚟到咧，我好提醒啲人，第一就係、是、譬如喺雨花齋都係啊。佢每日5次嘅祈禱咧，我哋安排時間俾佢，安排房間俾佢哋進行嗰5次嘅祈禱。另外佢哋係食下拉肉嘅，咁所以我哋帶佢出去嘅時候咧，都係有係下拉肉嘅鋪頭，我先帶佢入去食。咁真係冇下拉肉嘅，咁食素咯，素唔係肉嚟㗎嘛，唔使祈禱，唔使放佢得最好啦。因為其實呢個下拉肉咧喺利未記咧，聖經即係舊約摩西5經咧係有講呢啲嘢。所以以色列人都有呢啲嘅傳統喺度啊。不過去到基督教天主教咧，就基督新教特別新約咁，就放棄晒呢啲嗰啲舊約嘅嘢，就唔做啦。咁但係咁啊，基督教佢天主教食飯前都祈禱，教我哋要感恩啊。咁其實咧食飯前祈禱，我覺得仍然係好值得去繼續做。無論係佛教好，咩宗教都有，宗教冇宗教，其實佛教你食之前感恩，好似雨花齋咁樣啊，感恩天地萬物，感恩所有付出嘅人，感恩辛勤勞作嘅農夫，感恩父母嘅培養育，咁我哋先有呢餐飯食。咁我其實頭先正如前面呢位居士所講嘅，咁好容易睇到佢哋一模一樣嘅嘢。但係當我哋執着自我嘅時候，執住啲形象，執住嗰啲 term 水遮嘅，執住嗰啲天主啊、上帝阿拉執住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起分別。起分別嘅時候咧，就會人我是非啦。仗都係咁樣打翻嚟。而家你哋睇好多外星人嗰啲嘢，啲外星人都係話點解我哋會打核子戰爭啊？都係因為dogma意思就係教條，就係因為大家喺度爭執嗰啲教條。咁所以佛教，但係佢喺佛教入邊係點咧？佛教咧就佢係一個好似七色嘅彩虹咁，就係佢有好多面嘅，佢個光譜咧好闊嘅，就係佢由最迷信嘅又有。佢最迷信嘅又拜觀音啊、求子啊，係嘛再道教啲觀音借庫都係攞擺觀音出嚟一樣燒大香係嘛求好運求和尚加持係嘛灌頂好迷信嘅他力外在嘅，到另一邊一路去到最後，其實內觀就係好。另一個光譜嚟嘅，就係一個佛像都冇，一支香都冇。而家我哋實踐佛陀行過嘅路，因為佛陀自己嘅日子係冇佛像。佛像頭600年啊，佛陀死後600年都冇先出現第一尊佛像。頭600年冇佛像。佛陀嘅經文頭200-300年都冇經文，只係口傳。到200-300年之後，先至開始寫喺貝葉經上，更加未有翻譯添。
然之後到600年之後先有第一尊嘅佛像，所以當時你睇翻第一尊嗰啲佛像咧，就好希臘樣嘅，個鼻啊成個希臘人，即係好西方人咁樣樣，頭髮啊好明顯係梳啊紮髻啊咁樣樣。咁而家我哋見嘅佛像咧，已經經過咗2、3千年嘅演變啊進化，先至出現而家呢一種。唐朝嘅佛像都唔係咁樣樣，你都會見到有啲變化喺度。所以咧所以仲有《金剛經》啦，若以色見我，以音聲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就你只係我睇住個色相，睇住個樣，你嚟到去學佛，嚟到追求佛道。以佢嘅音聲，以佢嘅執住佢嘅語言，執住佢文字，執住要佛要係菩薩。佢話人行邪道，佢話你行緊斜路、歪路嚟嘅，不能見如來。意思就係唔會睇到佛教嘅真理。若見諸相非相咧，即見如來。諸相非相啦。好似回教包頭好唔包頭好，我又想同大家講喎，有法師同我講一個，我又冇，即係我自己唔識嘅有個位喎，我哋早幾百年前咧，啲比丘嚟咧，都係好似咁樣笠個頭箍嘅，剃頭之餘再笠個，即係好似咁樣包頭。有啲僧人講過俾我聽。咁至於居士咧，我係咪着居士袍嘅？即係穿袍搭衣嘅，咁女嗰啲咧就一樣會笠個咁嘅頭啦，用剃髮咁樣笠個頭包住。咁所以佢其實有好多嘅文化其實會變化，有演繹。我哋可以學習，可以尊重，但學完之後我哋唔再執着，就將佢融會貫通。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對於其他宗教嘅睇法。So just talking about Buddhism, actually, it's not a religion. It's a way of living that we respect, not just other religions. We respect everyone, and we respect not just human. We respect every living beings, and that's why we don't eat meat, because we don't kill. Okay, if you want to eat meat, okay, you wait until it's too old, too sick, and die. But you don't want to eat.When it's too old and too sick，啱啱我哋講啦，其實食肉唔食肉唔係真係最大嘅問題。喂，啲動物你咁中意食肉，你咪等佢死咗，等佢老死病死你咪食咯。不過咁話佢老死病死你又唔中意食嘅喎，你又食唔落嘅喎，又嫌佢唔好食喎，病死又驚有菌喎，驚燒唔晒喎。因為所以人自私到咩地步？自私到只係為咗滿足自己嘅口欲，嗰3寸舌頭嘅滿足，就殺你都要食咗你。咁呢個就有違佛教慈悲，亦都有違就係我哋尊重宇宙萬物，尊重所有嘅生命。就因為呢樣嘢，我哋就唔殺生嘅。So we respect all living beings. 所以而家講UFO， now we have UFO, we have aliens. We respect them as well, because they are all living beings. Whether they are reptilian, they are animals, or they eat man, we respect them. We respect all, but we encourage them to eat vegetables. 佢一樣有啲外星人話食人㗎嘛，係嘛？有冇聽過啊？有啲食人㗎嘛。佢哋估啫嘛。我哋都尊重佢，但係咧我鼓勵佢食多啲菜咯。而家有啲齋鋪咧，整啲齋整到好似啲真肉咁，都好係鼓勵佢哋咯，係嘛？請佢哋去嗰啲齋鋪食咯，嗰啲蜥蜴人咁帶佢去嗰啲齋鋪食啦，係咪啊？整個嗰啲咩嘢乾炒牛河咁啊，其實唔係牛嚟咁，都可以照食。我大概我就係咁樣講完。
覺佛陀講嘢嘅時候係按當時人嘅根器去講，所以唔知啱唔啱？即係咧你係乜佢就講乜俾你聽啫，咁緊張做乜啫？我唔識解釋啊，總之我係咁嘅感覺，唔該你自己演繹。即係話咧如果你話金剛經點樣講啊，或者白華經點樣講，特別我聽過一個人講嗰隻烏龜100年一次就上水喺個窿嗰度捐到出嚟，又有人講500年，究竟100年定500年㗎？我又冇睇過《法華經》喎，我又知道有呢件事喎，咁究竟係點我都唔知，但係我自己感覺就係係好似一個預言咁樣你嘅根器係乜，佢就講乜咯，我唔識講，講完啦。俾後面嗰位先你講講。都唔使咪㗎，而家幫咗我哋先得。大家好，我記得我好似都2年前㗎啦，就一齊去印尼巴布杜嗰度啦。咁啊，第一次去印尼嘅，就對嗰度冇乜印象，甚至乎唔知嗰度會係點咧。有猜想過嗰度會唔會好落後咧咁樣。咁啊去到之後咧，的確係冇香港咁高科技啦，冇香港咁繁華啦。但係佢哋基本嘅生活設施係齊全啦，甚至乎我發現咧，原來我哋香港人真係太大壓力啦，太緊張啦香港人。我反而喺佢哋身上吸收到嘅係，佢哋好輕鬆咁生活啦，佢哋可以一首歌。可以練習唱歌跳舞，可以一整日嘅快樂。我哋香港可能叫你唱隻歌跳隻舞都會耍手擰頭，叫你做一個可能係好自由自在嘅一啲放鬆嘅嘢，都會話我冇時間啊，我做唔到啊，或者係我放鬆唔到啊之類嘅藉口啦。所以我反而喺嗰邊，佢話俾我哋聽，快樂其實好簡單咯。就係想唱歌咪唱歌咯，生活就係咁樣㗎啦，唔需要有啲乜嘢，我要做乜我要做乜，又唔需要有好多目的啊，好多目標啊咁去進發咯。咁嗰陣時去完之後，我就喺度諗啦，究竟我係咯其實又唔係冇時間啦，一齊唱隻歌開心，其實咁樣都可以係一日㗎喎。唔一定要將自己嘅時間表塞到滿晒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嗰次去都係好有令我對生活有所反思咯。講完。Translation. He said he visited you like 2 years ago, and he found Indonesian people are more relaxed. And Hong Kong is very highly pressured, right? Very tense. So he learned that we have to really think how we should live our life.
if I yeah, I also told them they have a very good living in Indonesia, right? Even in orphanage house, right? You have food, you have clothing, you have everything you need, right? Just enjoy it, right? Don't be greedy. And now you have a chance to come to Hong Kong. You know, of course, Hong Kong is more developed, more busy, more materials, or even technology. But, well, you know what? Hong Kong people are very busy, right? And they are maybe less happier than you in Java. So I always remind them to conserve their way of living, to keep on living like this, right? Of course, when you're young, go abroad, see more, like work hard, earn some money if you like. But Indonesia has a very relaxed way of living, a real kind of life living. You can sing a song, or you can make yourself happy very easy. Yeah, that's what I say. 所以我都係即係我都提佢哋嘅，就係唔好以為香港即係好揾好多錢啊，好繁榮啊，所以你又想去嘅。特別我提嗰度有啲咧，就係如果有啲如果你有仔女咧，你唔好抌低仔女去香港打工。你去香港你抌低仔女2年、4年、6年，冇錯啊，你係可以買咗1000蚊、2000蚊嘅鞋翻嚟俾佢，但係佢就冇咗個母愛。然之後冇錯，你每個月寄錢翻去啊，佢老豆咧喺嗰邊咧又冇咗個老婆，跟住喺嗰邊又飲酒，有啲係吸毒，有啲有第二個女人，跟住你個仔、你啲仔女係咪破碎家庭嘅啫？冇心機讀書，然之後冇錯，幾年之後你翻到去通常都得㗎啦，即係佢3-5年之後翻去咧，起屋啊。做小生意啊，開間士多啊可以。但我話咁，但係你失去咗一個家庭，你已經失去咗你最寶貴嘅時光。所以我哋勸咧，有仔女特別仲細嘅，即係如果佢讀緊高中嘅咁都冇所謂啊。但如果仲係讀緊小學啊、初中啊，你唔好離開佢知，唔好去香港打工字。但調翻轉頭咧，我會鼓勵嗰啲冇家庭負擔嘅，譬如未結婚嘅，去香港，咁你又當係學下廣東話又好，學咗普通話又好，學過英文又好，你都多種語言。咁翻到去佢喺佢嗰個做宅嗰度啊，或者波夫做嘅都係旅遊勝地嚟嘅，即係好多外國人士嘅。所以我特別好強調喺孤兒院咧，我叫佢學好英文，因為佢哋學好英文咧，佢哋就可以改寫人生嘅。點解咧？因為佢好簡單啊，佢喺 Starbucks 揾份工做已經得啦，喺酒店做已經得啦，因為你都識講英文啦。其實佢哋好多孤兒院嘅小朋友咧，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因為佢哋大個咗都要離開孤兒院㗎嘛。譬如即係讀完書啊，18歲啦嚇，唔再升學啦，咁離開孤兒院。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咧，第一佢啲學業通常唔好嘅成績唔好，可能好多科唔合格啊，好問啊咁樣，勉勉強強即係捱咗日子，咩畢業有啲係初中畢業就走啊咁跟住點咧？佢哋就會重複佢哋上一代嗰啲失敗嘅生活模式，就係又係好艱難咁揾錢。做啲好低下嘅工作，然之後又好容易咧就係特別佢哋嗰啲好容易好早就生仔女出嚟，然後跟住又同老公老婆離婚啊，分開咗啊，跟住啲仔女又冇人照顧，交咗俾祖父祖母，祖父祖母又年紀大得滯，又抌去孤兒院，一路重複呢一大堆嘅問題。甚至如果一個孤兒嘅話咧，就更加因為咧佢冇父愛冇愛。佢嘅內心好自卑，咁佢有種自暴自棄嘅心態，所以有啲離開孤兒院嘅時候咧，甚至乎佢又好容易識嗰啲壞人去吸毒啊，一路有男盜女娼呢啲問題好嚴重。雖然佢會教都好咁就但係咁，只要佢哋學好啲英文，佢已經馬上咧唔使行嗰啲路。
你去 Starbucks 嗰度，你去酒店嗰度做嘢，咁自然佢嗰份人工比較固定、比較穩定、比較多少少。咁因為好多時佢甚至我又想講喎，佢大多數唔係真係冇父母冇嘅喎。嗱，譬如Uma 同阿 Lina 咧，佢有父母喎。I said you guys have parents, your fathers and mothers, your brothers and sisters, right？ 係有兄弟姊妹添㗎。不過就咁，佢哋兩個 case 就係點咧？就係好窮嘅種田啊，農民好窮。咁變咗咧就供書教學好困難。咁佢哋有因緣咧，知道阿 Lina 佢哋打理得好啊，教得好啊，咁就送咗佢。咁阿 Uma 咧不嬲，而家考第一嘅，咁所以而家目前係去讀大學，佢會升讀大學一樣嘅。咁阿 Lina 都係好聰明，好幫得手嘅。所以佢哋兩個特別咧，阿 Lina 講，佢哋咧又係叫 Lina 嘅，佢哋嗰個其中一個，即係佢媽媽入邊，即係講佢哋係好幫到手嘅，即係分擔到孤兒院嗰啲責任啊、嗰啲困難啊，去幫到手。咁啊，所以其實咧，我想講，而家目前咧孤兒院嘅狀況咧就係咧，真係冇父母冇，有嘅1-2%，即係100個唔得一兩個嘅，完全冇父母冇嘅，有嘅，甚至係警察送去孤兒院添。就係咩咧？有個細路女懷疑佢俾人拐帶，跟住唔知點樣走咗出嚟，咁又係點咧？就問佢叫咩名啊，住邊啊，冚唪唥講唔出嘅，咁又查唔到佢身份嘅，可能佢又冇打指模啊，冇成嘅，即係細路仔冇打，唔知點啊。總之冇法子知道佢係嚟自邊度，咁就送咗去佢哋其中一間孤兒院，就係波夫圖嗰間孤兒院送咗去。咁送咗嗰度咧，咁呢個就真係啦，咁但係咁喎，因為佢咁嘅情況咧，印尼嗰啲任何福利咧都唔提供到俾佢，即係印尼都有啲政府資助孤兒院啊，都提供到，都反而送咗一間私人，就送咗去阿 Happy 嗰度。咁所以呢啲咧有嘅，但係就即係100個入面1-2-3個都有嘅。另外譬如有個 case 係點樣咧，就係有一個就係，而家啲婚姻都好混亂㗎嘛，係嘛？又早結婚又成。有個咧就點咧，就係個阿媽啊改嫁啦，第二個咁有個即係有個後父，個後父整大咗佢個肚。你諗下慘唔慘？咁又係好細個，即係可能15-16歲，咁點會送佢嚟孤兒院？當時帶住到嘅，咁就喺孤兒院度生出嚟。生咗之後咧，佢抱都唔抱，摸都唔摸個仔啊，個 BB 啊，就其他嗰啲人幫手照顧，即係其他嗰啲孤兒院入面其他嘅院友幫手照顧。咁而家兩個都喺孤兒院度生活，個仔啊都大啦，你講幾歲啦已經。咁而家佢阿媽開心咗好多，即係又有啲好即係悲慘嘅一啲悲劇咁，又送咗去孤兒院咁係咯，大概就係咁樣。所以有一次頭先我講呢個，有一次有個老人家阿寬伯啊，寬伯好笑啊！寬伯邊個夠我慘啊？世界上佢最慘。有次我喺度就直播緊，佢係咁講佢點慘。咁最後其中我講一個咁嘅故事俾佢聽，佢聽完之後講咁係真嘅，佢真係好慘。佢終於認輸。所以有個笑話我好中意就係咧。有咩唔開心嘅講出嚟，等大家開心。因為呢個就係自我，我哋好唔開心嘅嘢，其實因為我哋自我執著。但係如果我哋聽到係人哋嘅故事，唔可以得啖笑添。
你行出去俾架車撞到，你係咁唔小心啊，唔睇到啊，自己啲人，因為我哋覺得好冇所謂。咁所以一樣啦，如果我哋能夠將自己嘅心態轉一轉，就係你有咩唔開心嘅嘢，能夠講出嚟，等大家開心下。其實你仲有冇唔開心啊？已經放下。呢個就係佛陀所講嘅放下、平等、自在。講完 translation that said well sometimes if you have a sad story, something make you very sad, you hurt very badly, tell us so we can have a good laugh. Because sometimes you know what, maybe because we are so egoistic, we're so ego, we are so self-centered, so we are so I am the most important. If someone hurt my hand, I feel so bad. Someone hurt my legs, I feel so bad. But if it happened to someone else, well, you are not careful. Be careful. It's not a big deal. So, in a way, if we can tell other people our sad story and make them laugh with the purpose, then are you still suffering from your own story? No, you don't suffer anymore. You just let go. Just let it go. So everything is just a lesson. Everything is just a story. Because they are all past, all gone. The only thing is if we hold on to it, we don't let it go. It's gone. History, 2 years ago, 3 years ago. 所以喺孤兒院我都有同佢講㗎，我話嗱，因為其實我自己都算係孤兒嚟㗎。就係我媽媽2歲就唔愛我啦，就同我老豆鬧意見，又係好細個生我嘅，又係佢細個離家出走。咁你細個離家出去識咗啲咩人啊？咁識得我老豆。咁我老豆咧亦都好人嚟嘅，我老豆就大仔喺順德，咁啊走嚟香港揾錢嗰陣時，即係60年代、70年代。咁以前我聽我契媽講，佢煲定一大餐粥，一早起身咁啊等啲細佬妹食啊咁樣。咁啊嚟香港揾錢，咁佢識得我媽，咁生咗我。咁生咗我之後咧，2歲大。我聽講我媽都好錫我啊，即係有病啊，使好多錢去睇醫生啊，因為以前好高，即係冇乜錢㗎嘛，都帶我去睇好嘅醫生啊咁樣嘅。但到2歲嘅時候咧，就同我老豆生活咗幾年啦，咁啊鬧意見，咁啊走咗去。咁啊抌低我得我老豆，咁我又好敬佩我老豆啊！我認為就係到我6歲嘅時候咧，我老豆識到第2個女人。咁嗰個女人好慘就係咧，又係冇老公㗎啦，有2個仔女，咁佢哋就結婚，咁好啊係咪？不過呢個女人就話：不過你個仔唔好愛啦。咁我又好體諒佢喎，因為嗰啲年代60、70年代唔同而家啊。當然而家養一個人都好貴，但係而家係因為供書教育嘅大學，但係以前嚟講咧都係好艱難嘅日子嚟。咁一個女人佢為咗自己嘅仔女，咁我又覺得好合理喎。咁我話咁變咗點咧？我老豆咧就到我6歲嘅時候咧，就想送我去孤兒院，送去保良局。我哋香港唔興孤兒院呢3個字，因為有保良局。保良局代替孤兒院其實保良局就係孤兒院送佢去保良局。咁我嗰陣時咧就點咧？就係、其實細個咧就已經擺咗上我老豆老母住3樓，就擺咗我上4樓就湊嘅，就即係有 babysitter 嘅，因為佢哋2個要翻工，咁又湊。咁變咧仲有咧就未出世，我媽抬住我咧，咁佢同屋即係隔離鄰舍嚟㗎嘛，就見到咁啊已經契埋添啦。就係我呢個保姆咧，佢自己冇仔嘅，即係冇生仔女，好中意小朋友，咁就話第日契咗做契仔咁樣，所以一早就契咗上嗰契，然之後咧就點咧？就我一出世咧就搬咗上面住嘅，就夜晚去放工啦，就接翻我落3樓，咁啊2年嘅日子。咁2年後咧就唔接啦，我老豆唔接啦，就佢就俾心機打工啦，
就冇話下下就得閒即係上下嚟咁樣。咁後嚟越嚟越少上嚟啦，即係可能佢都唔喺度住添喎，即係唔喺3樓住，唔知啊。即係可能一個月嚟一次啊，就俾錢我阿媽，即係俾錢我個養母。嗰時，所以我細個識講嘢咧，我就叫佢做契爺契媽嘅。但到我6歲咧，我契媽就同我老豆講：你送去保良局啊？唔好啦，你擺低啦，唔好送去保良局。咁所以我老豆擺低我喺度，即係意思唔俾錢啦嚇。咁我契媽咧就同我講，因為我6歲咗，我懂事咯，知好多嘢嘅咯。佢同我講話嗱，以後你可以叫我做繼續叫我係契爺契媽又得，以後你叫爹哋媽咪都得。有陣時興講係爹哋媽咪，咁我就自然嗌爹哋媽咪。所以某程度咧，我經歷咗一啲嘢咧，就好似孤兒經歷嘅嘢，但係我又經歷過，因為我契爺契媽又好似親仔女咁樣養大我，咁所以我又冇話好似孤兒咁樣受到啲乜嘢嘅即係艱難啊咁樣。咁但係我去到孤兒院，我講啲古仔俾佢聽，佢哋好中意聽，因為佢哋細路仔特別10歲8歲講唔出呢啲嘅故事出嚟。呢人講有啲會嘅，夜晚喺度喊啊咁樣。咁我講俾佢聽，佢好中意聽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父母唔愛你哋咧，或者種種原因送你呢度咧，你冇錯嘅，唔使怪自己，唔使內疚。因為好多時細路仔都覺得係咪我咩錯咧？係咪我唔值得被愛咧？咁所以以致佢哋嗰個自我好低嘅，即係好自卑啊咁樣。我就同佢講呢個唔關你事。但係我講喎，但係而家你嚟到呢度孤兒院咧，有食有住，有咁多兄弟姊妹同你玩，又係有書讀。如果你而家唔俾心機，你繼續自暴自棄，咁呢個就你要負起全部責任。呢啲其實佛教嘅道理。我就咁樣喺孤兒院同佢講，咁佢哋啊好中意聽。咁呢個咧反而咧就係你一般外人去探佢咧，就講唔到呢啲嘢。所以我係好所以調翻轉，我好多謝啊！我有個咁嘅經歷，我又可以咁樣幫人。我亦都因為咁咧，可能因為咁樣，所以我而家咧，我喺佢哋好歡迎我長住㗎。佢好歡迎我永遠住喺佢哋間孤兒院嗰度嘅啊。咁所以我就同佢講嗱，你睇下我間咧周圍可以貢獻翻一樣可以幸福快樂咁生活。So I share my story with you, right? And I encourage people in orphanage house that don't give up, right? Don't blame anyone. Just take advantage of the orphanage house facility services. You've got good food.